親愛弟兄姊妹，又係要捐助書包嘅時候啦！大家都記得呢啲書包能夠幫助到好多細蚊仔，等佢哋返學嘅時候，暑假完咗返學嘅時候有一個新嘅書包。今年呢好特別，我哋唔單止喺我哋中國大陸繼續做呢啲書包，我哋亦都喺埃及揾到一班基督徒婦女們佢哋經過呢個 Road of Success 呢個我哋嘅 partner 機構一齊請佢哋嚟做呢啲書包，俾佢哋能夠有機會賺到啲錢謀生。咁然後呢啲書包呢，就會用陸路運去非洲呢啲好貧窮嘅國家，俾嗰度嘅細蚊仔。現在我哋已經有3個國家會收到呢啲嘅書包啦。咁另外喺中國大陸做嗰啲呢，就會運去吉爾吉斯運翻嚟美國，我哋俾美國呢邊嘅難民嗰啲嘅細蚊仔。所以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。而且今年呢，我哋將個價目呢係擺到係15蚊一個。今年嗰啲係冇文具嘅，咁15蚊一個。請你落力嘅支持，請你帶多啲嘅奉獻，使到我哋能夠做更多嘅書包，俾更多嘅細蚊仔用。多謝各位。